你講過麥托什要盡你嘅全力啊！我都知用心去整一份禮物係最有效嘅，但係時間好緊迫啊嘛。係毛追，幫下手啦，毛追！唉，冇錯啦。水皮隊長，點啊？你準備好出發去歐克與地牢未呀？親愛嘅戰友，一齊衝入去嗰個最高戒備嘅城堡，再搵嗰隻隔離個隱形戒指出嚟啦！你哋打算召喚我出嚟，一齊過翻萬歐克與地牢之夜嘅，係咪？係嘅，但係你不如幫我哋整熟個批先啦，好冇？你哋確定召喚我呢個混亂之王，就係為咗做啲低級法師仔嘅任務啊？等等，個批一定要寄俾唐貝兒噶，唔係就趕唔切程馬節噶啦。醒下啦！呢啲商業化嘅節日啊，分明就係嗰啲心意卡工廠作出嚟呃人嘅咋。得啦，唔好扮嘢啦，留心睇嘢啦，千祈唔好眨眼啊！相處的魔法可憐，齊來共享分享魔法的事。你將總會記住山裏老友，記得山裏益友，記得山裏密友，記得山裏好友。聞落，幾香喎！嗰批係俾唐貝爺嘅，不過咧最重要嗰樣嘢係佢睇得出你用咗幾多心機啊嘛。啱啊！仲有啊，佢準備咗一個浪漫嘅程馬節，將邀請卡就放咗喺批裏邊。祝你程馬節快樂，唐貝兒！日落嗰陣，我會喺馬房等你，不見不散。好計咧，係咪？冇錯。唉。呢個就係唐貝兒個名啦。你哋做咗咁多嘢，就係為咗邀請個女仔過嚟食餐飯咋？唔怪得冇人肯陪你啦，你太冇趣味啦。呢啲叫率直啊！況且愛即係溫暖又模糊嘅感覺，你唔可靠。怕咩醜啊？明明個心想嘅，但係又唔夠膽講出嚟。我係話你明明中意飲茶，但係次次都唔肯陪友友飲。係啊，但係我又中意茶喎，全部都中意噶。洋甘菊、伯爵茶、綠茶、白茶、黃茶、馬黛茶、檸檬茶、薑茶、印度茶、薄荷茶、辣薄荷茶、緊茶、南瓜肉桂茶。好啦，一陣間麥托什寄出咗呢個批之後呢，我帶你去感受下小馬哥嘅程馬節威力啦。我要你相信愛情嘅力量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做唔到，就要幫我手去清理屋企嗰個後花園。你屋企有剪草機噶嗬？用鉗啊！今次係我哋可愛軍團為咗程馬節開嘅一個特別會議。我哋第一個任務係要幫我哥哥去裝飾下呢個馬房，等佢可以同唐貝兒慶祝下。同埋，喂呀，好似每隻馬仔都會收到禮物，除咗我哋啊！幾時先到我哋收禮物噶？邊個送嚟噶？唔知啊，啲字化開晒，但睇落有少少似寫住個寶字。甜心寶寶，
小馬想俾個驚喜我啊！禮物啊，係晴馬節禮物啊！會唔會係？唔通係？你哋等一陣先啊！神秘包裹化開咗嘅字，又唔知道係邊個送嘅。我知係咩啦！有小馬中意咗你啊！嗱，晴馬節嘅氣氛啊，感唔感受到啊？睇下嗰啲一對對嘅情侶，唔係玩緊歐克與地牢都會咁開心都有嘅。曾經有個龍獅人寫俾佢嘅愛人，我好清楚知道我好愛你，我愛你啊！我最愛嘅係你啊！你有冇聽我講㗎？梗係有啦，愛係乜嘢乜嘢，同埋冇罪係最好嘅。是但啦，不如去打機啦，好唔好啊？得，等你承認你相信愛情同埋唐貝兒。麥托什女朋友啊，點解佢咁早出咗嚟嘅？嗱，唐貝兒，我諗麥托什冇期望過有咁多驚喜嘅。唔通佢都諗住俾驚喜麥托什？如果佢去到蘋果園，但麥托什仲未準備好就麻煩啦，我哋要幫手啊！哇！麥托，我係指麥托什啊！我頭先見到唐貝兒就喺甜品坊轉角位，不過我覺得佢過緊嚟呢度啊！快啲啦，你快啲去陪佢，等我哋有時間做好準備啊！明白。我諗緊佢到底準備咗啲乜？使乜諗啊？去睇咯。下次可唔可以通知我一聲先啊？吓，咁都見佢唔到？記住啦，無罪，呢樣係愛嘅一種啊！衰龍啊，你知愛係匿埋喺草叢度跟蹤佢啊？你中意笑就笑飽佢啦！見到麥托什個樣，冇理由同我講你唔信愛情。希望佢冇咗我都生活到啦。係啊，我哋係啊，我哋唔係跟蹤。冇講住。我知佢之前都係得自己啦，佢應該得㗎，係咪？唉，我應該點同麥托什講呢？你以後都唔使再嚟我條村揾我噶啦。我哋要傾下，只要誠實講就得噶啦。講得啱，好啦，我哋玩完啦。你冇講錯，真係俾驚喜佢。好啦，唔好喊啦，可能佢唔係話你咧，嗰句我哋玩完，只係話嗰日完咗，呢句成日都聽到嘅咧。例如係尋日咁完咗啦嘛，咪有今日咯。未必係咁嘅。哦，我知啦，可能唐貝兒有個麻煩表親煩到佢，而佢唔想煩，因為佢表親喺蛋糕店跟蛋糕先生學緊詩。冇錯啦，一定係咁啊，好似一個星期2日啊，唔係3日，所以佢叫你唔使去村口度接佢，因為佢直接留咗喺嗰度啊嘛。唉，我都覺得咁講好假。佢淨係真係好認真噶，所以想試。我諗佢一定以為，因為我想玩佢啊。唉，其實我唔太想見到你因為女仔變成咁樣嘅麥托什，難得我會出嚟陪下你吓。嗱，而家咧，快啲開心翻。你知唔知啊？你整到我呢一條1000年嘅古董變到咁嘅樣，我都會原諒你嘅。條筋係絲綢做嘅。等我嚟教下你哋啦。第一堂，冇人可以傷害到你。假如你淨係愛自己，你要表現俾其他小馬睇，你嘅氣勢係由心發出嚟嘅。望住啦。你睇下我而家幾咁有型先得噶，只要表現到氣勢出嚟，就算你淨係挨住張台啊，你都會諗，哇，佢一定係伊古莎見慣大場面噶啦，唔係冇理由可以挨住啲嘢都咁有型。我又唔覺挨呢個動作有用喎，
我做得啱唔啱？我哋唔似你啊無罪，我哋冇可能扮冇事唔想去戀愛，咁係冇可能噶。第二堂，其實喺牧場仲有其他小馬嘅，麥托什，或者你揾過另一個去忘記所有關於唐貝兒嘅嘢，你又提佢。好啦，好啦，終於幫麥托什布置好個馬房啦，即係話我哋終於可以出嚟休息下。全個小馬谷有可能嘅對象就喺晒度，但係我哋得3個。唔緊要，我哋都要盡全力去揾。準備，散開！你好啊，皮皮，問下你幾個問題呀？唔得，趕時間啊！你係咪想追甜心寶寶啊？你好啊，我做緊問卷調查，關於郵寄一個批噶。你覺得你係專業嘅定係唔專業噶？情人節快樂啊！你哋有冇寄到任何包裹俾我啊？照直講得噶啦，我唔介意你哋講冇噶。唔該冇，唔該冇，唔該冇。麥托什公爵佢係骷髏內亞，係一個等級18嘅骷髏軍烏賊巫師，但係佢只係負責處理骷髏學生嘅學費。你兩個睇落都幾襯啊！哇，你真係出盡力想嚟麥托什開心班喎，我好意外啊！咁就當然啦。不過咧，既然大家住得咁近啊，陪我玩翻長溝黑與地牢啊！我想玩上咗成個星期噶啦，都係收飯。我幫緊佢噶啦，最首要同埋重要嘅，你自己睇下啦。我見佢俾緊唐貝兒張相佢睇啊，咩話？然後佢又喊緊啊！唔會，冇可能嘅，等我睇過先啦。好掂啊，我睇緊噶，俾我啦！再快啲啊！當佢笑嗰陣咧，佢就會唔覺意咁就喺個鼻嘅，喺呢度啊，呢個鼻都一樣會係咁樣嘅。我從來都冇話佢聽，我有幾咁愛佢呢個樣嘅，我冇機會講啊！唉，好啦，我覺得呢位混亂大師搞到你呢個受情傷嘅心仲亂啊！你知唔知當我遇到個問題太大，我會點樣處理啊？我會避開佢。假如佢揾你唔到，佢先會意識到自己有幾緊張你，而且佢揾你唔到就冇可能同你講分手啦。係喎，唉，我唔明啊，明明問晒所有小馬谷嘅小馬噶啦，一定有某隻小馬係我哋忽略咗噶，佢可能就喺我哋附近，即係近在眼前咯。算啦，至少個馬房好適合麥托什嘅約會啊。可惜而家冇咗個機會啦。唐貝兒太好彩啦，麥托什咁中意佢。唔係喎，佢好似唔係咁欣賞你嘅啫喎。我估佢望咗一眼就會感動到話，原來我真係咁重要噶。係啊，佢做咗乜嘢值得你重視啊？佢傷咗我心喎。嗱，唔啱啦，技巧啲講，我認為佢唔可以傷你心。假如你先傷咗佢嘅話，冇錯。多謝你帶我遊覽小馬谷嘅蛋糕太太，唔使客氣啦。我已經忍唔住想俾呢個驚喜佢，想象到佢個樣會變成點啊！我哋要傾下。唔好啊，唐貝兒，話你知啊，你咁樣同佢講，佢一定以為你想同佢分手噶。同佢分手？唔會啊！如果冇咗我最愛嘅呢隻運輸馬仔，我唔可能會開心噶。佢知道噶。太好啦！我成日同學生講，將感情加落蛋糕度噶。佢係一個好好嘅對象，我應承你唔會熬佢。啊，麥托什，唐貝兒想講幾句啊！我知道你喺度做乜嘢，你知？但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噶。不如俾我講先啦，我正準備數。停啊！啊，咁不如數3聲一齊講啊！扮夠啦！夠咩啊？你同我夠啦！吓？咩話？我哋分手。我唔明啊，點解你要離開我？點解你要挨住對門啊？我唔知啊。麥托什，你話我知啦。你，所以點解我唔中意講嘢？太傷人啦，傷到人啦！再見啦，唐貝兒。
咦，乜你唔係匿埋嘅咩？哦，我有啲嘢想講嘅，你哋走啊！你啊，佢啊，係咪啊？麥托什，做咩事啊？唐貝兒喺邊啊？走啊！我哋好努力整呢個表噶，但係有少少問題啊，想問下你。我冇心情，但我想知道邊個中意我，又唔夠膽講出口啊！或者佢唔中意講嘢咧？一啲都唔合理啊！佢可能曾經講好多嘢，直至佢遇到問題。唉，可能你講得啱啊，無罪。愛情可能未必係真實噶。對唔住啊，甜心寶寶，我心情好差，先至會有咁嘅語氣。唔緊要啊，講咗出嚟係咪舒服啲啊？的確係啊，講咗個感受你聽之後咧，我要去啊！麥托什，你要去邊啊？我要去搵唐貝兒講幾句啊！無罪，你要用魔法啦！希望你做到嘢啦，麥托什真係需要一個奇蹟啊！點解要咁對我？好彩嚟得及時啊！你知我唔係咁樣講嘢噶啦，但係我想講俾你知，雖然我好傷心，我唔渴求得到任何嘢，因為係我哋共同放棄咗呢段關係。我講分手先，只係想搶先喺你講之前講。我尊重你個決定嘅，但係我想你知道，你永遠都會喺我心入面。我冇諗過要同你分手喎。但係你話你唔使我再去你屋企，你叫我留喺我條村。我匿埋喺草堆入面，聽到你講我哋要完啦。你從來未用過呢種語氣。麥托什啊，我係講緊我個表弟啊。我有個黐家嘅表弟，完全唔識得獨立，但我要搵佢幫手睇住我間鋪1個星期。咁就係點解我唔使你再送嘢過嚟我度啦。同埋因為我做咗蛋糕太太嘅徒弟，每個星期要學2堂，唔係啊，係3堂。同瑞龍講嘅一樣啊！我永遠都咁愛你啊！我諗應該會有關係溝通嘅訓練班，溝通好過估估下，偷聽係唔啱噶，你知道嗎？係。就係個鼻好得意啊！你應該好疑惑收到我送嘅批，但係我又要同你講分手。咩批啊？你收唔到我寄出去嗰個批咩？咁邀請信呢？咁唔緊要啦，就等我而家俾一個情人節嘅驚喜俾你啦。冇事啊嘛。祝你情人節快樂，唐貝兒想你。唐貝兒，點解你會咁都搞得亂個？今次真係搞錯晒，太搞笑啦！等我仲坐喺度咁耐，就係因為冇得參加情人節而咁傷心啊！但係今日嘅經歷令我知道，我有2隻特別嘅小馬喺身邊，就係我2個好朋友。好肉麻。唉，又一個情人節完咗啦，有個咁轉折嘅開頭、中間同結尾，太多事啦。但愛情係存在嘅，好明顯就係搞錯晒，仲要亂諗好多嘢添啊！但你都要承認，見到麥托什嘅經歷之後，愛情係真真正正存在。你唔係啊嘛？無罪，你啊冇口齒啊！你覺得會係邊個整爛唐貝兒架車嘅呢？等等，情人節快樂！你真係好鬼馬，哈哈，總算有翻啲良心。關於我有幾叻咧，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隔籬個隱形戒指等緊我去搵佢噶，你明啦？歐克與地牢，我以為你唔再問添。我喺度諗咧，即係咁啊，骷髏諾亞會唔會喺嗰度咧？瑞龍，佢只係想象出嚟嘅紙板骷髏嚟噶咋？
好啦，冇嘢係完美嘅。